Hello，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睇嘅呢係一個元朗嘅3至4人單位元朗3至4人單位朗天苑睇翻個廚房先。廚房呢，入戶呢度門頂有組吊櫃嘅，然後呢，廚房拆晒做 L 型有埋天花 LED 燈、曲尺嘅儲物吊櫃啦微波爐架。調味料架擺下豉油鹽醋嘅都齊晒㗎啦。然之後呢個星盤位、星盤石台面高低級嘅做法煮食爐喺呢邊煮食爐低啲，因為有埋個爐架嘅。好，咁呢度下面有櫃桶啦、門仔啦洗衣機擺翻呢個位置嘅。呢個廚房就係曲尺型嘅。好，咁睇翻個洗手間，洗手間就冇拆到個門㗎啦咁冇拆到門呢都可以嘅做翻正面啦。咁正面呢就上面都有天花啦鋁扣板天花啦。做翻個洗面盤櫃嘅個洗面盤櫃收納空間啦，亦都係台面呢係做翻醒石台面，有翻成個方盤嘅。同時間包翻個水管之餘呢度做翻個格仔啦，開放格呢啲呢自己可以調校㗎有晒窿窿可以俾你自己擰個層板粒去調校高低嘅。然後呢度仲有一個鏡箱裡面打開三格俾你擺嗰啲化妝用品用品全部都可以收入埋入去啦。然之後呢，上面呢亦都有個吊櫃。呢個吊櫃呢亦都係做完天花。係上面咧係通頂嘅冇浪費到一啲嘅空間嘅一啲都冇浪費嘅。層板自己可以調校啦。好，另外咧就包翻個去水喉嘅包翻去水喉。同時咧就呢個玉屏啦玉屏黑框嘅磨砂玉屏。OK。睇翻個廳，個廳咧就獅子櫃獅子櫃。做到上頂，成組㗎啦，成幅牆去到對講機嗰度。呢度有張換鞋凳啦做翻啲條子嘅設計啦呢度呢有埋個鋼琴鍵嘅可以掛翻嚟掛手袋掛衫都冇問題嘅。係啦，呢啲亦都會跟埋俾你嘅。同時呢度呢有個中空位啦可以擺其他電子用品啦、產品啦、電器都冇問題嘅。呢個位呢就係換鞋凳啦鞋櫃喺呢度嘅。然後呢上面有櫃桶呢啲全部裡面一層層自己調校㗎啦呢一格亦都係 OK。好，中空位玻璃門櫃、吊櫃、儲物櫃齊晒，非常之靚好，睇翻個電視啦。電視呢就做咗個層板嘅有2塊層板，加埋電視地櫃嘅電視地櫃可以擺又得，掛牆又得加2塊層板擺下啲飾物咁咯。個空間感會強啲嘅，冇咁壓迫嘅。OK，睇翻個廳啦。個廳呢就係間咗3間房啦。呢一間房呢就係全部都用磚牆間房嘅先睇翻個主人房先。主人房呢度一張大床雙人大床，趟門入嚟。呢度有組吊衣櫃裡面打開全部掛3通。呢度有格仔櫃俾你擺嘢非常之好用。好，睇翻呢嗰個廁所後面呢一間嘅細房啦亦都係趟門嚟嘅。廁所後面呢一間細房呢，就吊衣櫃啦格仔櫃。打開裡面呢，你會見到係有掛3通嘅同時間有張單人床，再加埋個書枱仔當床頭櫃用又得，寫字擺下電腦都冇問題嘅。3尺床嚟嘅呢一張單人嘅趟門啦。去到大窗呢邊啦亦都係呢度個趟門趟開之後呢，趟咗入嚟啦。見到呢度有張書枱呢個位呢就寫字非常之舒服嘅，個枱面又夠大嘅會相對大啲。亦都係呢度擺咗張雙人床，雙人床有櫃桶啦，同埋有吊衣櫃嘅吊衣櫃都 OK 用上嚟都唔會太壓抑嘅。亦都裡面係有晒層板啦，即係
掛三通啦，咁樣亦都係呢個位呢有格仔櫃嘅。咁成個屋做出嚟，其實呢3間房呢都係非常之闊嘅感覺咯，即係佢唔會太壓迫啦嚇，同埋呢做得太多櫃咯嚇。咁啊3間房趟門啊，同時間個廳其實非常之闊。你話呢度梳化、餐台嚇，仲有啲位剩嘅電視，加埋呢度有個獅子櫃嚇，收納用，擺一啲電器嚇，都齊晒㗎啦嚇。咁啊有興趣嘅可以參考下呢個案例啦嚇，3至4人單位，咁啊公屋就大概330，居屋就380嘅嚇。咁啊呢種做法都非常之好。咁啊可以聯絡我哋嚇 WhatsApp 電話寫咗喺度㗎啦嚇。咁啊 WhatsApp 過嚟或者係打電話聯絡我哋，咁啊做翻個報價啦，或者係設計嘅。咁啊價錢又好優惠嚇，做嘅材料手工亦都係非常之妥當嚇。最緊要係準時交貨嚇，同埋千祈唔好爛尾嚇。準時交貨，亦都係做得出嚟嘅作品係好靚嘅，咁啊可以影俾大家睇咯。好多謝大家收睇，咁啊陸陸續續咧會更新更多嘅視頻嘅。咁啊呢個係元朗嘅朗天苑，3至4人單位間3間房，咁啊多謝大家。